喺今集開始之前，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作為對我哋嘅支持，等我哋做得更加好。近嚟真係好多人都話條脷好鞋，喉嚨好乾，心情又煩躁，個胃又熱，飲呢個湯清熱潤肺係最好噶啦。霸王花煲豬展。阿媽廚房係潤肺同埋止咳嘅作用，驚飲到暈啦，所以咧我就加塊果皮。金絲棗就係今日同大家分享湯水組合。買霸王花要留意啲葉係綠色，好靚嘅。買到一啲咁樣可以評一評。嗱，呢啲就係靚嘅霸王花，香氣味咧唔係好強勁嘅。呢個攻鼻，呢啲雜貨店你睇咗先好買嘅，問咗人哋你唔買就俾人鬧，就唔係幾好啦。唔使浸好，沖洗乾淨之後咧再浸一浸，大家都安心啦。霸王花個名係點樣嚟嘅？用氣根攀附喺牆上邊，它樹幹慢慢生長啦。咁佢嘅攀爬能力都好強嘅，又伸得好長喎。佢一棵就可以生滿晒成個牆頭，到人哋隔離咗嗰啲花草咧都冇買嘅，所以佢就叫做霸王花啦。花期通常都係喺端午節或者中秋節之間。佢原產就喺墨西哥至到巴西一帶，分布咧就喺中美洲至南美洲北部。中國咧就喺1645年嚟引種啊。主要分布就喺廣東、廣西、廣州、佛山、肇慶就係主產區。咁霸王花就係仙人掌科良天赤屬嘅植物啦。火龍果咧就係嘅近親，花嘅形狀好相似嘅。霸王花淨係開花唔結果，火龍果咧自己品種授粉結果實。霸王花亦都有假曇花之稱，點解啊？因為佢嘅樣咧好似曇花。兩種都係選擇喺夜晚開放，曇花開花都喺一瞬間，但係霸王花咧到咗黎明，嗰啲花依然係潔白。外形嘅分別就係霸王花嘅花比曇花嘅花萼咧就係青白色同埋稍為大少少，曇花嘅花就係淡粉紅。我哋有一輯係講曇花，大家可以去睇一睇個曇花嘅形狀，真係好靚好吸引。曬乾嘅霸王花外層咧有好多唔規則嘅長條狀，大約長就係15至17厘米，花就係棕褐色或者係淺棕色，花裏邊有無數嘅條水，多數都係紅蕊嚟。煲咗湯之後冇乜味嘅，肯定就唔係好嘅霸王花。市場上面都有新鮮嘅霸王花賣，比較上係寒涼，乾咗之後咧寒性會減少，多人咧適宜飲曬乾嘅霸王花。淨係睇水就知啦，啲水啡色出嚟，呢個比較上清少少。靚嗰啲你浸5分鐘已經 OK 嘅，強烈氣味嗰啲浸耐少少，浸5分鐘，啲水唔要，揸乾佢先。唔係咁靚嘅霸王花咧，倒水再洗一洗，水咧好清啦。為咗安全起見，霸王花都拖水先，唔係好靚嘅一齊。如果真係有硫磺，走咗去。落咗啲南紅來，蜜棗，放豬骨落。霸王花啦，落果皮。霸王花嗰啲湯係好清甜，係好滑捋捋，口感同曇花一樣，但係花同埋霸王花不是同一樣東西啊！講清楚。一陣清香，聞起嚟都好舒服噶。啲湯已經煲好。
今集已經差唔多啦，多謝各位嘅收睇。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另外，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以作對我哋嘅支持。希望大家喜歡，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